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哋都鍾意聽我嘅故事，記得幫手撳個訂閱掣啊！咁樣你哋每個星期就可以收聽我嘅故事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小豬上街買東西》。你哋有冇試過去街買嘢啊？個經驗係點樣嘅呢？等我哋嚟睇下今日小豬有咩新體驗啦！今日媽媽請小豬胖胖自己一個人試下去超級市場買嘢，佢請小豬幫手買麵包同牛奶。媽媽話：小豬，你大個仔啦，可以試下自己一個人去買嘢，不過出到去要小心睇車。仲有啊，如果有陌生人同你講嘢，你唔好同佢哋講嘢啊，亦都唔可以跟佢哋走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小豬話：OK，媽媽，我知道咯。小豬佢出咗門口之後，有少少擔心，自己一個一路行一路趕，要自己一個人去超級市場，我有啲緊張啊。不過我成日都同媽媽去超級市場，應該冇問題嘅。於是小豬就一路哼住歌仔，打起精神去超級市場啦。小豬一路行一路安慰自己：你一定做得到嘅，一定冇問題。雖然係咁，但係小豬都仲係有少少驚啊！行行下嘅時候，突然間好大聲，啵啵啵啵，哇，係乜嘢聲啊？原來係架車經過啊，佢響安好大聲啊，嚇到豬仔大聲咁哇咗一聲出嚟啊！原來車入邊嘅係隔離屋嘅狸貓叔叔。狸貓叔叔同豬仔打招呼：喂，豬仔，你去邊啊？哦，原來係你啊，狸貓叔叔。頭先你響安，真係嚇親我啦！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嚇親你添。好啦，拜拜。同狸貓叔叔講完再見之後，豬仔又繼續向前行咯。當豬仔向前行咗冇幾耐，突然間佢聽到一啲聲音啊！哦，係乜嘢聲嚟㗎？係大野狼！救命啊！好驚啊！豬仔佢驚到喐都喐唔到，成個身喺度震啊！但係呢度點會有大野狼啊？等我仔細咁望多一望先。吓？咩話？原來係垃圾桶嚟㗎咋，佢打開咗個口，真係好似大野狼擘大個嘴巴咁啊！自己嚇自己添。好啦，冇事啦，我哋繼續出發咯。幾經辛苦，我哋終於嚟到超級市場啦！快啲入去揾下邊度有麵包同牛奶先。小豬一入到超級市場，就聽到一把聲音同佢講：歡迎光臨，我哋有好新鮮嘅蔬菜呀！小豬心諗：哦，大件事啦，我唔識佢噶，佢就係陌生人嚟啦，我要快啲走啊！於是小豬就急急腳咁樣向前行，但係行到前面嗰陣，哇，好驚啊！係咪蛇嚟㗎？小豬佢真係好驚啊，驚到佢向後褪，唔小心撞到個零食架，啲零食冧晒落小豬度啊！哎呀哎呀！小豬啊，佢驚到唔知點算好啊！呢個時候，突然間傳嚟一把好溫柔嘅聲音：
小朋友，你幾好嘛？你發生咩事呀？原來佢係河馬阿姨啊！阿姨有蛇啊！吓？有蛇？邊度有蛇啊？河馬阿姨同小豬一齊去望清楚。哦，原來唔係蛇啊，係扶手電梯嘅扶手啊！小豬去望清楚，即刻唔再驚啦。係喎，原來係扶手嚟咋。河馬阿姨問小豬：你係咪一個人嚟超級市場啦？小豬答佢：係啊係啊，我要幫媽媽買嘢啊。阿姨，我想問下邊度有麵包同牛奶賣啊？哦，你過嚟啊，我帶你去揾啦。好快，阿姨就帶小豬去揾到麵包同牛奶。真係唔該你啊，阿姨。唔使客氣，你好叻喎，小豬，自己一個人幫媽媽買嘢。小豬聽到之後話：真係好開心啊！小豬俾完錢之後，就開始回程返屋企啦。好嘢！我好開心啊！雖然一個人去超市有啲緊張，但係我而家冇問題啦。小豬出咗門口之後，覺得自己好似個哥哥咁啊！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小豬好開心咁同媽媽講：媽媽，我返嚟啦！我而家可以自己去街買嘢啦！媽媽摸摸小豬頭仔，讚佢：你真係做得好好啊！唔該晒你呀，小幫手。各位小朋友，故事講完啦。小豬第一次自己去街買嘢，雖然啱啱開始有啲緊張，但係佢最後都成功挑戰。唔知你哋又有冇試過自己去收銀處俾錢呢？個經驗係點㗎？不如你哋試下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